好阿明，係啊咁得閒嘅今日。冇啊，今日放假。想買乜嘢啊？你隨便睇下，有好多。湯嗰啲嚟㗎啦。你用開好似係淮山喎，生晒淮山。嗱咁啱，我有包喺度。哦，你可以係咯，嗱你睇下。你嗰度幾重？呢度應該大概半斤到啦。呢度半斤啱唔啱啊？好啊，就要住呢包先啦。咁我再睇下有冇其他。係啦，或者冬菇啊，仲使唔使冬菇啊？嚇，清少少冬菇啊！你屋企食開邊隻？我食過幾種嘅，係腳有食過，口串又試過。呢隻嗱呢個稱4兩你咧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好香啊，好香。係稱少少啦，稱4兩嗱，我稱俾你啊。呢隻好食㗎，呢隻。日本菇抵食啊！輕情4兩都幾多下啦，嗱我睇下幾多啦。有多俾多啲你啦嚇，呢度多過4兩㗎啦。係，另外有啲咩要？我包咗先，一包過係咪啊？一包過啦。好啊，好啦，睇下仲有咩要啦。呢個好食啊！呢個計你平啲啊！呢個抵食啊！好啦，跟住送你出門口就得。好啊，嗱計你平啲啊嚇，計咁多啦嚇，好啦220得啦，得啦 OK 啦啊，好多謝晒嚇，就得閒再嚟咯喎嚇。OK，好生意啊！好，好啦，OK，拜拜。